大家好，我係 Winnie 溫哥華嘅地產經紀。今日咧，我又翻到嚟 Bird Mountain Ridgewood 呢度啦。咁 Ridgewood 呢個項目咧，最近真係好受歡迎啦，亦都咧收到唔少客人嘅查詢，所以咧今次就拍翻一條短片啦，同大家 update 一下佢嘅最新情況嘅。我之前咧都有拍過片咧，介紹過 Ridgewood 嘅示範單位嘅。如果你未睇過嘅話咧，可以睇翻我之前嗰條片啦，了解多啲資料。咁簡單介紹下先 ，Ridgewood 咧就係一個由 Polygon 打造嘅 townhouse 項目，位於高貴林 Bird Mountain 呢度嘅，一共咧就有101個單位，有3房同埋4房嘅選擇。佢之前咧亦都係推出過3次㗎啦。咁每次一推出嘅話咧，4房嘅單位咧1-2個鐘咧就已經賣晒㗎啦。咁甚至乎咧有啲人咧就係未天光咧已經係排隊買㗎啦。咁佢嘅3房單位咧一樣係好受歡迎啦，同埋咧係賣得好快嘅。咁佢啱啱咧亦都係加推咗一啲單位出嚟嘅，咁我哋咧而家就不如入售樓處嗰度睇下而家有啲咩單位賣緊，同埋佢哋嘅最新價錢先。Ridgewood 嘅間隔咧就好易記嘅，有3房同埋4房嘅選擇。Plan A 咧就係一個中間嘅3房單位，室內面積咧就有1430尺。Plan B 咧就係一個 corner 嘅3房單位，咁佢入邊嘅間隔咧就同 Plan A 差唔多，只不過咧面積咧就大啲，有1489尺嘅。而 Plan C 咧就係中間嘅4房加 family room 嘅間隔，室內面積咧就有2235尺。Plan D 咧就係一個 corner 嘅4房加 family room 嘅間隔，咁室內嘅面積咧就係有2357尺嘅。咁成個 Ridgewood 咧就一共分開4期，咁第1期咧就係呢啲單位。咁基本上咧，第1期咧就已經賣晒㗎啦。除咗呢個 corner 嘅 B 3房嘅單位咧，155號嘅單位，佢嘅價錢咧就係117萬8嘅。咁呢個單位咧就可以喺9月頭咧成交㗎啦。咁好快咧就可以入住㗎啦。咁第2期咧就係呢啲單位。咁第2期嘅4房已經賣晒㗎啦。咁而家咧就係剩翻3間3房嘅單位嘅啫。咁 Ridgewood 咧每次咧推出新嘅單位咧，佢嘅價錢咧都係會調整一下嘅。咁好似C 嘅4房單位咁樣啦，咁佢第一批單位咧最平嘅 C 咧就係126萬8嘅。咁去到第2期推出嘅時候咧 ，C 嘅單位咧已經係144萬8㗎啦。咁佢嘅升幅咧就係比較大嘅，咁但係 A 同 B 嘅單位咧升幅咧就冇 C 同 D 咁大嘅。咁好似呢個124號嘅3房 Plan A 嘅單位咁啦，咁佢呢個價錢咧就係最平嘅，就係111萬8。咁佢嘅收樓日期咧就係今年嘅11月。咁呢個133同埋132咧價錢咧就係113萬8。咁佢哋咧將會喺出年嘅1月咧就可以入伙㗎啦。咁呢個 corner 嘅 B 3房嘅單位142號咧，咁就係價錢咧就係119萬8。咁佢嘅收樓日期咧就係出年嘅3月。咁其實呢個 B 咧，因為佢嘅地勢咧都係比較高嘅，所以咧喺主層咧同埋樓上咧都會望到有少少景觀嘅。其實呢個 B 嘅單位呢個位置咧都幾靚嘅。咁呢啲第2期嘅單位咧嘅deposit 咧就係15%，咁簽約嘅時候咧就俾1萬蚊，7日內咧就增加至10%，最後嗰5%咧就係3個月後俾嘅。咁至於第3期嘅單位咧，而家就仲未知幾時會推出啦。咁如果咧大家對 Ridgewood 有興趣啦，或者想知道下一期單位係幾時推出嘅話咧，歡迎揾我嘅。咁咧我一有進一步嘅消息咧，就可以即刻通知大家。咁咧今日咧就睇住咁多先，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